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嘅3月3號啦。咁黃先生咧已經移民咗嚟英國咧900幾日啦，就嚟1000日啦咁樣。咁我哋嘅小朋友咧都已經19個月大啦，係啦，咁喺呢度出世嘅咁樣啦。咁咧拍呢條片咧就係想咧即係俾個概念大家咧，究竟一個月喺英國一個3人嘅家庭啦。嗱，而家我啦、我先生啦同埋我女女啦，係啦。咁啊先生嘅細佬咧啱啱到埗冇耐啦，咁佢就會喺我哋度住一陣先嘅咁樣啦。咁所以咧都會你見到係有佢嗰個支出喺入邊嘅咁樣啦。咁就純粹就係我哋就而家係即係如果第一次睇嘅朋友啦，我哋係住喺 Swindon 嘅。咁 Swindon 咧就係喺 Bristol 同埋 Reading 嘅中間，係啦。咁佢係冇大學嘅一個城市嚟嘅。咁所以咧就係嗰個各樣嘅租金咧都係比較即係平過 Reading 又平過 Bristol 咁樣啦。咁但係去周圍都算係方便嘅咁樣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揀咗呢度啦咁樣啦。咁就俾大家個概念，呢個咁樣嘅地區嘅價錢嘅消費係咁上下啦咁樣。係啦，咁我就希望咧係可以每個月做嘅。咁但係因為1月尾冇做，因為1月尾呢就新年，咁咧就有拍片嘅，我年28嗰啲大掃除都有拍嘅，但係算啦，剪唔到出嚟㗎啦，呢啲就留嚟自己紀念算啦，咁啦。咁咧就希望就幫到大家啦。咁而咧我哋係呢間屋咧係新搬嚟嘅咁樣啦。咁 Swindon 如果大家最關心都係租啦。咁我呢間屋咧就係950磅咧，就係2房嘅 flat 啦，就包埋車房咁樣嘅。咁樣就如果大家想睇下個樣係點樣嘅話，可以睇下搬屋嗰條片啦。咁但係未而家我執好間屋呢個簡單啲講就我未執好間屋啦，所以我係未拍呢間屋嘅執好咗住所入嚟嗰個樣嘅，係啦咁樣啦。咁 anyway 啦，咁之後有心機會拍㗎啦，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就咁但係個電費嗰度咧，咁之前拍一條片啦，就話呢間屋咧就發現咗2個窿，好大個，咁封咗佢咁樣啦。咁就俾人狂鬧我啦，就話你想慳傻嘅嗰個人，又唔開抽濕機，又唔開暖氣啊，跟住然之後就等住病啦咁樣啦，類似係咁樣啦。跟住我心諗都傻啊，封咗個窿唔代表間屋本身唔凍噶嘛，跟住咁都係要開暖氣同埋開抽濕機噶。咁因為呢間屋咧就全電嘅，咁所以都幾貴下嘅咁樣啦。咁我哋本身係用緊 Octopus 嘅咁樣啦，咁都冇辦法啦，就要轉做一個新嘅係 Tomato 定 Tomato 啊，應該讀，不過我叫佢做番茄算啦，係啦，即係八爪魚轉咗做番茄啦咁樣啦。咁咧就電費確實係平咗好多嘅，係啦，由27p平到17p 咁上下啦，係啦咁樣啦，咁所以都係一個幾大嘅升幅嚟。咁但係呢條片咧，我就會淨係講個大數嘅啫，即係每個月係用咗幾多錢，幾多度電，平均每度電幾多錢啫咁樣。咁我就唔會好深入咁樣去講佢嗰個收費嘅方法，因為其實大家如果住英國都知啦，即係有啲係分時間啦，有啲係分有 standard charge 啦，或者每日都有幾多錢咁樣啦。咁如果大家好想即係知道咧呢個八爪魚同埋呢個番茄嘅分別嘅話咧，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咁我就拍翻條詳細啲嘅片啦。因為其實呢個番茄咧點解咁平咧？就因為佢喺凌晨1點到6點期間係5p 一度電，5p 啊講緊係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喺 set 定時間就夜晚洗衫同埋開洗碗碟機。咁確實咧係慳咗唔少錢嘅咁樣，咁所以嗰個 hourly rate 就會比較低啲啦咁樣啦，係啦。咁今條片咧其實都係好大路咁樣去講咧，就係我嗰個每個月嘅消費啦，去咗邊一個範疇咁樣嘅啫，係啦。咁都未必會逐樣講噶啦。咁因為我即係如果大家有睇開，我有 Excel 表嘅，係詳細列明晒所有嘢噶啦。咁咧我就會講一啲大概我覺得係即係每1月同2月咧都係有啲價錢上嘅分別嘅，因為例如我有 book 咗呢個5月去旅行啦，咁1月就俾咗嚿錢出去啦。咁而咧我個女咧2月中咧就開始翻 nursery 啦，nursery 就好鬼貴啊！之後就會拍條片咧 BNO Visa 嘅家庭啊，係3歲啊。3歲先至會有資助去俾你個小朋友翻30個鐘頭嘅 nursery 啊，係啊，咁所以3歲之前咧都閣下自理你嘅消費啦，咁樣咁都頗貴嘅咁樣，係啊。不過我都可以分享下即係我自己揀 nursery 嘅一啲小睇嘅範疇啦，咁樣遲啲先再拍片啦，係啊，成日拍好多片但係都唔剪嘅條友仔，又唔出咁樣，係啊，唔理啦咁樣。
咁咧咁我而家短個表出嚟啦，咁樣啦，個表咧就係嗱，而家咧左手邊呢個咧就係我成個2個月啦，大範疇度出咗幾多錢啦。咁大概你會見到係每個月咧係3000零磅左右啦，咁樣啦。咁咧，但係咧就右手邊咧就其實咧就係有一啲分項嘅揀咗出嚟啫。就係因為咧右上角嗰個咧就會係一個屋企基本要用到嘅嘢，咁咧就係大概就係2000磅基本用到我間屋嘅話，咁即係水電煤啊、租啊、食飯啊嗰啲嘅啫。咁跟住然之後咧右下角嗰個咧就係一啲非經常性嘅消費啦，即係例如買下電器啊、買下家私啊、幫我個女嗰啲其實都係非經常性消費嚟，因為佢食其實好食好少嘅啫，但係佢一 nursery 你見到條數咧就由80幾磅一泵就泵到去40幾磅、400幾磅。Enhancement 咧就係我自己工作需要咧就報咗一啲課程啦，咁就上網睇資料嘅，咁就要俾啲錢咁樣啦。咁啊 gift 呢啲就係平時閒閒地咁樣去下朋友屋企，你都要買下啲生果上去啩，2梳蕉上去咩？咁同埋新年就派下利是咁樣啦。係啊，因為有啲利是係拆現金，所以我都唔係好記得係幾多。喺銀行撳出嚟嗰啲我就有 mark 嘅咁樣啦。係啊，咁好啦，咁我哋快啲咧就去睇下。就其實我諗大家都照字面譯嘅話，都知道係講緊乜嘢㗎啦。咁所以我大概咧就講下咧左手邊嗱。1月 overall 同2月 overall 咧就做咗啲咩啦？咁因為其實你見到右上角嗰個表咧，其實都幾 consistent 嘅，即係先我應該逐行講係啦。咁你1.1就係嘢食啦，就買即係講緊係我同先生自己嘅嘢食，即係零食啊嗰啲啦。因為咧1.1 food share 嗰度咧就包埋細佬嘅，咁嗰度咧就要除衫嘅係啦。咁所以咧你就見到咧喺右上角呢個表咧就見到個 food share 除衫咧就加翻落去咧，咁就係我哋嗰個用到嗰個開支啦咁樣啦。咁跟住然之後meal 出街食啦，咁啊細佬出街食啦，咁我哋有時幫佢俾埋咧，咁都係會收翻佢錢㗎，係啦，自力更生啊小朋友要係啦。咁跟住然之後咧就有啲 household 咧就係嗰啲洗潔精啊、海綿啊、洗頭水啊、洗衣液啊咁樣嗰啲，其實你見到每個月都係我諗20零磅都搞得掂㗎啦咁樣啦。咁我哋食嘢啦咁樣咧就好有趣地咧就係阿細佬咧就係佢係11月尾嚟㗎嘛，咁所以12月咧佢咁1月咧佢就未開始翻工。咁你見到咧點解2月嗰個伙食費急跌咗80磅？唔通英國啲嘢平咗？錯啦，係因為細佬開始翻工，佢翻工會出去食咁樣，咁所以咧就可能屋企咁樣嚟講咧就買少咗嘢食咁樣啦，估計係咁啊。如果唔係係冇可能解釋到點解會平咗咁多嘅，絕對唔係因為係英國啲嘢平咗，係啊 Sainsbury 啦，因為我哋肉類主要喺 Sainsbury 買啦，佢陰啲加價，以30p 50p 咁樣加，一乞人憎咁樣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跟住之後呢個body care 就係買嗰啲得閒就買下啲嘢啦。咁我就咁咧 body care 咧就買咗，點解會去咗70幾磅嘅？我都想知喎。咁原來咧喺我係啦，因為點解2月咁貴呢個 skin 咧？因為咧我走咗去做呢個 laser 嘅打斑嘅，係啦。咁女士都係要投資少少喺自己身上嘅。雖然我都係個好慳皮嘅人啦，咁但係咧，咁我就覺得40幾磅一次，咁啊佢話做3次就有效果，咁我姑且就試下佢啦。但係喺英國嘅美容院體驗咧都係好有趣嘅，咁所以咧遲啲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下都幾自助下嘅成件事咁樣啦。咁跟住買衫就因為新年買多咗啦，跟住 health 咧就係因為咧先生咧扁桃腺啊，咁啊所以就要去買藥食啦咁樣啦，同埋我哋就買咗個敏感測試啊，掹條頭髮70幾磅5個人做喎，咁咧就掹條頭髮咧就可以測試到咧你有對唔知幾多樣嘢有敏感，咁佢就一次過幫你做，咁好似都幾抵咁樣，因為阿大就食物係確實係敏感嘅，佢唔食得紅蘿蔔。黐線，唔食魚，即係好多嘢佢都唔食得嘅其實，咁所以咧就都做佢啦咁樣。咁 entertainment 咧呢個就係頭先所講咧，就係我哋5月咧就會去旅行嘅，咁就買咗旅行嘅 package 啦，咁所以咧就係一嘢就轟咗800幾磅出嚟啦咁樣啦。咁所以咧我就專登揀咗呢個右下角嘅表咧，就務求令到咧呢啲咁樣嘅非經常性開支咧就唔好。
即係大概有個數啦。其實如果係會揈到去2000嘅話咧，咁我就覺得係嗰個月係需要下個月要收斂下啦咁樣，因為咁你應使都係要使嘅咁樣啦。咁跟住入油啦，就因為去多咗地方啦，我估有時係啦，咁啊又入多咗油啦。係啊，其實都因為我哋其實係腳車喺 Sweden 範圍以內行下，得閒去下 Reading，得閒去 Bristol 嘅啫咁樣。咁其實就唔多用車嘅，我哋都咁有時，但係 transportation 咧就因為我會去倫敦探朋友啦，咁就要搭火車。Sweden 出倫敦要60幾磅嘅火車，係啦，都係比較貴少少嘅咁樣。咁啊買下啲家私啦，咁我就都即係我都會盡量咧去，即係點解都會買到100幾磅？其實我都好唔想買㗎啦，點解都會買到嘅咧？係啦，就係買埋晒呢啲咁無謂嘢啦，就係水煲啊，跟住啲 tray 啊，跟住或者係一啲乜 stand 啊咁樣啦，跟住就係買埋晒呢個無聊嘢咧，就夾埋就咁樣就先100幾磅啦。咁所以咧錢都係好似水咁樣吐出去嘅。電子嘢咧就係因為咧嗱，我又唔好意思啦，又係我投資喺自己身上啦。近排新年之後，咁咧就因為真係皮膚唔係幾好，係啦，咁咧就買咗呢個吸塵機啊，同埋買咗呢個嗰啲咩美容儀啊，叫做係啦，咁所以又有2嚿錢啦。咁跟住然之後咧就租啦，好固定啦 ，Council Tax 又好固定啦。Energy 呢兩個咧只係嗰個八爪魚嘅P， 即係嗰個咩清找埋條尾數啫。咁我哋呢個番茄咧，佢係2月28號出咗張單咧，我哋未俾錢嘅，即係起碼俾咗錢，唔係呢度出咗嚟啦咁樣。咁就即係3月係俾2月嘅錢咁樣啦。咁跟住然之後就上網啦，都幾平㗎我哋。咁跟住然之後就小朋友啦，就一嘢就因為上咗 nursery 就轟咗去400磅啦，跟住上公司嗰個嘢啦。咁你 gift 都好差唔多，都係正常，你都會見下朋友㗎嘛。咁啊呢個係幫細佬買嘢啦，咁啊勾翻條數出嚟嘅啫，咁啊冇乜特別嘅。其實咁樣讀完之後，究竟有冇人有興趣睇嘅都唔知啊！咁我哋咁啊，大家如果數口有啲精嘅話咧，咁總之咧就係嘢食啦，出街食啦，同埋水電啦，就會或者同埋嗰個消耗品咧，我都係有收細佬嘅除衫咁樣。咁每個月咧大概會收到喺細佬而嚟嘅200幾300磅嘅補貼下喺呢度啦。咁所以每個月嘅支出咧 suppose 咧係唔會過3500磅嘅。係啦 ，suppose 係啦，咁樣啦，咁希望下個月都 keep 住啦，咁樣，咁就係咯，咁我支出大概係咁啦，咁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知，究竟大家究竟係使多定使少啦，我哋究竟係大使定係小使啦，我都唔係好知啦，係啦，咁樣啦，咁總之就係咁啦，咁我哋去到咧呢個能源嗰度咧就對比下啦，咁咧因為其實咧我就係喺1月22號咧就轉咗去呢個番茄嘅，咁所以咧就上面嗰條數咧就係講緊咧係 Octopus 嘅。咁下面嗰條數咧就係講呢個番茄嘅，即係第一行啊咁樣，第二行就係番茄咁樣啦。咁你就見到嗰個 rate 咧係由28p 咧就 drop 咗去做17p 啦咁樣，咁就都幾低下嘅咁。咁1月嗰度咧就我咧就將佢分咗做咧就係呢個1月1至21號咧就係八爪魚啦，咁就係用翻呢個嗰個 daily rate 乘翻21日咁樣就係出咗呢條數啦，咁就大概用咗620度電咁樣啦。跟住咧，但係呢個番茄之後咧就好好啦，番茄之後咧就可以見到佢係佢有嗰個佢有個膜，佢有條 link 俾你咧去 check 翻你個用度嘅。雖然佢個 CS 就冇嘅，即係冇服務可言嘅，即係1分錢1分貨嘅咁樣啦。咁但係佢都有嘢俾你 check 你用咗幾多度電嘅咁樣，咁咧22至31號咧就用咗59磅啦，咁所以咧夾埋呢度咧，即係我將佢加埋條數咧 total combine 咗咧，就係1月咧就係你當2/3係八爪魚1/3係呢個番茄咁樣啦，咁就係234.9磅，當佢235啦，好唔好啊？跟住之後，所以咧就係每個 kilowatt 咧就應該咧。就係24p 左右啦，即係1月係呢個價啦。咁咧2月咧，因為成個月都係用呢個番茄啦，係160.78磅，好開心啊！見到呢條數，跟住但係其實你見到嗰個用電咧係都係
900零啦，因為我都講啦，細佬出咗去翻工啊嘛，咁所以可能就喺屋企嘅時間少咗。但係問題係其實就算佢唔喺度翻工，咁我哋兩個大人喺度都會開燈啊，都會開電嘅。咁所以最多都係佢沖涼嘅時候開多啲燈啫，我估係咪？或者係佢瞓覺嘅時候開多部暖爐啫。咁但係佢都會瞓覺噶嘛，放工，所以其實佢翻工應該對電費冇乜大影響㗎。係啊，咁跟住然之後咧就係咯，總之就係1月咧就係平均係24p 啦。1度電啦，咁跟住然之後咧就係2月咧就17p 喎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都係轉得過㗎，係啊，咁樣啦，咁我都冇後悔呢個決定嘅，係啊 OK 嘅，即係暫時都冇被斷電啊，即係亦都冇乜特別問題，需要揾個 CS 咁樣啦，係因為佢淨係得電話㗎啫，係啊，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啊今日條片咧就係咁多啦，即係可能都冇乜特別作為，係啊，不過都希望幫到大家啦，或者係大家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，大家即係究竟係feel唔 feel 到嗰個加價真係好衰啊！點解佢暗下底加價？係有啲嘢食都係貴咗啦，我覺得 general 都係啦咁樣啦。咁就係咯，咁啊有用就有用啦，冇用就冇用咯。咁大家如果覺得條片 OK 就可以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啦，subscribe 同埋叮叮仔，咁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